大家好，我就係韓星，我哋阿韓啦。咁我今次咧同大家講嘅事情就係講呢個嘅熱情況。咁就呢個係攞呢個嚟取景啦。我就講一個關於呢個事情啦。咁我想知道大家中意睇乜片嘅，但係我一直都諗唔到應該拍乜片。我就覺得應該係拍槍 game 或者 online game 都可以嘅。但係咧，我哋下一條片有可能會同啲 friend，就同我一齊玩啦。咁希望你哋可以睇下我哋片，順便撳個 like。咁其實咧，我真係好渴望你可以撳一個 like，或者撳一個訂閱幾數得嘅。而家先至就係一個少康嘅屋企啦，太熱啦。真係熱到想像唔到，咁我就覺得點樣先可以令啲人可以冇咁容易咁樣中暑啦？因為中暑有可能會引致休克甚至死亡嘅。咁我覺得大家應該喺屋企多啲逗留啦。就算你係一個小學生，或者啲學生，一個上班族都可以啦。咁就我覺得應該就喺屋企休息係最好。就多啲喺屋企做運動，咁就唔喺出邊做運動，因為你睇下，而家已經3點幾，都係咁熱。琴日咧即係5點啦，都好熱㗎，5點幾都個太陽仲亮過呢個天。而家已經超熱㗎啦！其實你大家都見到一個叫咩啊？呢就係一個水廠嚟㗎，係將嗰啲水啊或者嗰啲污糟水過濾，跟住喺個海度出翻去海度啦。呢啲水咧係真係好圓圈嗰啲圓形嘅呢個啦，圓形㗎啦，有啲嗰啲幾個嘢好多個嘢喺度嘅，有啲水啊，有啲有水喺度嘅，就兩個有一個咧就係半碗水啦，一個係已經滿水，一個咧就係直情冇水，一個咧都係冇水嘅。哇！跟住而家見到呢個呢度啊！真係好多人㗎咯，呢度下面嗰度好多人嘅真係。我並唔知佢做乜嘢，但係真係好多人，全部都差唔多件衫。我估應該係係遊行團隊啩，咁就唔知啦。咁我哋就要覺得哇，真係好熱啊！呢度咧就係一個其實我今日條片已經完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拜拜！記得訂閱我或者撳 like，好，拜拜。